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就要嚟拍我哋嘅恩典第2集。嗱，咁大家見到我哋而家係過咗第2024道門㗎啦。咁呢個係咁啱得咁巧嘅。咁我哋而家係2024啦。咁我哋陣間入到去呢，就好似而家右上角咁2025。好嘅，我哋將會進入2025噶啦。好，我哋開始先，睇下有冇人想同我一齊玩。3人，好，有人入嚟。今日呢 Super Cat 就唔喺度嘅，咁我可能會同一啲外人玩下。Dead Tapper， 我抬過嚟喎，哈哈哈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我哋嘅遊戲。Go go！ Oh my god！ kick 咗一下，你加油！哦，粉紅色怪物。OK， 繼續。好，頭先我哋已經有一個伙伴死咗啦，我哋加油。得返2個人啫。OK， 我哋已經2050啦。我哋時空穿梭。右邊，我哋加油！哇，頭先嗰隻紅眼，好高，音樂都係好配合㗎。你加油！紅怪物，右邊，哇！走！好，我哋繼續加油，Go！人，Go！ 2分30秒，我哋今次要喺2分30秒完成。咁嗰個人都係非常嘅勁嘅，相信佢800幾度，可能佢用其他賬戶玩都唔定。玩啦，你加油 ！Go go！ 唔係個 kick 咗。Oh my god！ 拖延時添，唔知追唔追得上。Oh no！ 我哋慢咗，我哋睇下佢完唔完成到。OK， 我哋睇佢加油，我相信你 OK 嘅。哦，佢勁啊！唔好望藍眼，你加油，我哋加油！紅色怪物，唔好開始住。OK， 我哋可以行。OK， 我哋高高。白色怪物，高高。哦，自己線啦，我唔知啊，我自己線。Oh my god！ 好憎自己線㗎。哦，又係狼，我哋成日死喺狼度啊！狼嗰個畫面就會好朦咯，大家明嘅，我相信大家明。佢咁勁嘅，高手喎，高，八怪，
，good job。躲，跳，OK，呢佢唔是，可能是用卡巴，所以佢唔是。不過線都係一個快啲嘅技能。哇！左邊啱啱好，我覺得佢嗰個時間係配得啱啱好。佢知道係要幾時匿。OK， 我哋加油！粉紅怪得唔得㗎？右邊。OK， 呢位人士非常嘅好啊，浪。佢就要穿過浪。OK， 救命一人，go。OK， 我哋加油，目前順利。Go！ 我哋加油，我哋相信我哋得嘅。我希望今日遇到紅眼。哇 ！Oh my god！ 哇！佢有冇事咧？唔知佢去咗邊，好似死咗咯，唔係嘛 ？Oh my god！No！ 哦，又係浪。OK， 我哋唔得。好啦，咁講好咗嘅，我哋今集淨係試一次。咁我都冇嘢好講，而家變咗咁。好，咁今日到此為止啊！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Goodbye everyone， 祝大家冬至快樂，聖誕快樂，Merry Christmas，耶！